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小樂，今日我要介紹呢個server 俾大家。呢個就 Left Boats 啦，應該係 SG 嚟嘅。咁我呢個係一款 Hunger Game 嘅遊戲，我想帶俾大家玩下嘅。大家有就唔好見怪。我而家入去俾你哋睇下。嗱，呢個係一個，因為咧，係啦，就係呢個。乜鬼嘢嚟㗎？呢個 server 唔太好嘅，你試下入唔入到去？我入唔到。我入唔到啲房啊！梗唔係，梗係啦，因為都未輸入密碼。我唔使嘅喎。我都係啊。我試下得唔得先啊？密碼嗰陣你暫停啊！寫密碼嗰陣要暫停啊！唔使啦，都得㗎啦，應該得㗎。唔得喎。唔得㗎啦。咁如果咧你輸入咗密碼就可以入去呢？入到喎。好啦，咁我就玩嘗試下俾大家睇啦。呢度要慢慢等嘅。我都冇窒你。唔好嘈啊！你哋兩位拍緊片。好啦，等到開場我先俾大家睇下啦。我玩嗰個，我話玩嗰個迷宮啊嘛，朋友，你唔係玩？一陣先啦，而家呢個有30秒。有人同你天係問題邊位係個？一定唔係啦，個 A 字頭咧，個 D 啊喺邊啊？好遠啊！梗係唔同啦。好啦，好快就會開始㗎啦。開始。 5、4、3、2、1，零開始。哦，係喎，點解你講就得嘅？開始，開始搶嘢啦！搶嘢啦！哇！搶我嘢啊！呢班有搶我嘢啊！好似冇話石點。看招啦，你們！你看看，我有時間。係咪落雨啊？呢度應該唔會。唔使播啦，一陣間我都會開㗎啦。一陣間我會介紹音樂添。唔關事㗎，我講。唉，你唔關事啊，唔好播啦。嗱，呢個 server 都，如果你 WiFi 好唔會卡。呢度係 Hunger Game， 大家都知道 Hunger Game 點玩㗎啦，係咪？咦？都唔死？黃文俊？唔係，小虎牌。係啊。嗰個係咪跟咯？入唔到去，係咪呢個係咪鞋就可以上嚟㗎啦？Yes。看看啊！你啲音樂聽唔聽到啊？觀眾聽唔聽到啊？聽到啊，好難聽啊！我聽佢啲歌啊，唔知佢呢個腦諗啲咩㗎？聽呢啲歌，阿小天唔知腦諗。能進去嗎？你有得玩 Sky 喎？開咗啦咩？我唔知喎，好耐。係咩？我好耐冇玩，係咪玩呢個 Hunger Game 呢個都有啊？我都有。係咪用呢個玩㗎？我唔記得咗，好耐冇玩啊！哇！我陣間快啲啊！快啲拍埋。呢位應該玩怪蛋㗎。嘅一個 PVP 嚟㗎。咩啊？好耐都冇遇到人。總之係迷宮咯。希望揾到鐵裝啦！之前我成套鐵裝再加把鐵斧，唔係喎，我之前有鑽石斧，係黐線㗎，好好用㗎。最後贏家可以一直儲住啲裝。首先唔係又唔係冷機嚟㗎。儲住裝可以玩。唔可以儲住裝㗎，儲住裝係俾你 show 下個樣嘅。咦？上去啦！這裡能上去？不能，你騙我！我玩臭東西！咦？哇！啲啊你。呢度我記得啦，呢個就係最終決戰場咧，會扯你入去㗎，好衰㗎。係，我要入去。I want to 進去。咩地圖嚟㗎？呢個，哇，咁驚。應該俾人搶咗啦，應該。係咩？應該。點解你十字仲升嘅？問題係。我中意用咯。點解你會有嘅？我冇嘅，點解？你唔識整啫嘛？我教唔到喎。咦？聰明人先識整㗎啫嘛。佢自己彈出嚟喎。sorry 啊，我講錯嘢啊，唔係聰明人先識整，係大家應該識英文嘅都識整。你玩緊呢個？侮辱咗大家，唔好意思啊。玩緊呢個啊嘛，係咪先？係啊，Left Boat 啫嘛。我玩嗰個係。嚟。播咩歌啊？冇嘢，冇講。而家要玩一個極限嘢。小樂邊隻特別升啊？小樂。一陣間先啦。唔係 High Pixel。哇！跳咗過去啊！High Pixel？入到啦。
入到咩？好多遊戲。開咗啦。呢個咪 Hypixel 咯。應該你借俾我想分享俾大家。有金幣。你借俾我俾大家玩下咯，大家都可以。呢啲遊戲。乜可以玩嘅咩？玩 Skyward 俾我睇下你。應該我香港。有 Skyward 咁爽。誒，手機啊！呢個咩嚟㗎？有石劍打入 PVP，仲有呢個要聽嗰個電腦講嘢。好啊，一陣間你俾我玩下。跟住入咗 Skyward 未得，入咗 Skyward 喺呢個場。Skyward 呢個場。跟住咧，佢就會 TP 去另一個地方㗎嘛。哦。咁好啦，我俾呢個網址俾大家。我仲未揾到一個人去搜。好啦，我而家即刻俾呢個網址俾大家。好啦，我而家就俾你哋睇下呢個網址啦。如果想玩嘅就抄低。落街。呢個就唔係呢。用弓箭殺咗佢落街。得啦，一陣間你借俾我向大家介紹。呢個呢，如果想玩，大家快啲抄低啦。而家我想借嗰個人嘅，嗰個人。阿小方塊嘅嗰個玩下。咁一陣間先見啦，一陣間先俾大家睇嗰個網址啦。相信就係呢個啦。嗰個朋友俾小方塊俾我嘅，俾大家試下得唔得先啊？得喎，Hypixel。使唔使登入㗎？你唔登入都玩到嘅。咁慢嘅，得啦，撈完啦。你想玩咩 game 啫 ？Skyward 呢度上面撳哦，係。撳嗰人。哇！你好樣衰喎，撳下你先，打呢條嘢。跟住喺度喺呢度。哦耶！然後又等，跟住睇有幾多個人，跟住你又入到去。咁呢度話有幾秒。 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哇！你呢個網址介紹真係幾好喎。喂，Where I am？ 街嗰地圖咯。我要下去了。香。哦。So cool。其實仲有其他遊戲。哇！有弓喎，太爽咯咁勁！我可唔可以用弓箭？一陣間仲諗住睇天添。喂，呢度有冇得落去？冇天啊呢度。冇天。冇電腦咁勁㗎呢啲。都唔緊要啊，因為呢個如果有得玩已經好勁，好勁喎。有啲地圖唔好玩，有啲地圖咧覺得。去死啦你！佢唔死㗎喎。咩？你用咩打佢啊？我弓射佢咯，佢冇事嘅。呢個聽落嚟啊！呢啲要射幾多箭先得㗎？小心！射6箭。靠獎打你下去。佢冇裝射6箭，佢又會射。去你的！唔係射。好嘢，打咗佢落街咯 ，yes。我一開波都有。唔係喎，我想射佢落街得唔得㗎？射到㗎，打佢落街都得啦。唔得喎，冇事喎。佢反彈嘅喎。咩反彈？反嘅喎。人嚟啊！哇！佢想掉雪球啊！啱啱嗰個人黐線喎。佢做咩一格咧？佢跳唔到，跌咗落街。咁好笑，我驚佢跳過嚟打我。X 嚟到 X 啊！哇！佢掟我喎佢。我幫你拆咗盒。咁你唔好答咯。哦，俾人打！我爭啲俾人打咗。哎呀！跳翻個自己島先。嗰邊個島有冇人？睇下有冇人先啊！跳過去，緊張。而家的心情真的很緊張。俾人攞晒㗎呢啲，你落去，俾人攞晒㗎啦呢啲。真 T 係 M 的。唔好落去嗰度落去，雖然下面有傷，不過你都唔好落去。跌死㗎！落去你落咗去咧係上唔翻嚟。哦，有方塊打我。喂，點解會有呢啲數字嘅？倒數係咪呢個咩啊？倒數完咪 damage。哦 damage。佢一個中間嘅。哦。哇！我想去中間，係咪有好多資源㗎？係啊，不過而家俾人攞咗啦，應該。俾人去咗啦，小心俾人掟雪球。有冇得掘㗎？冇啊，可能得，可能唔得。哦。我死啦！好吧。衝過去！如果衝到過去，我就唔得死㗎啦。
還是不行哈。耶！我嚟到觀察區啦，耶！邊個入去啊？其實啱啱大家有冇？哈利路亞莎士比亞死咗了，做乜打我啊？我死咗。好啦，咁呢個大家冇睇到我知啲內容啊。翻去先邊個啊？呢個？冇翻去嘅咩？哦。冇翻去嘅咩？呢個 play again 啊！你撳 play again 或者我你玩第二個遊戲，呢個就係砌嘢嘅。嗰個 Hunger Game 喎，呢個係 Hunger Game，呢個冇。我快啲啊！雙花機。好好啦，呢條片呢，我想應該咧就介紹咗啦。咁好啦，多謝大家收睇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